Hello， 今日包呢款粽真係非常簡單啊！唔識包粽都唔緊要，冇包粽神器都冇問題，就係用粟米葉嚟包。如果屋企把刀唔係咁利，就要麻煩老闆幫我哋切開啦。洗乾淨之後，俾啲鹽水嚟浸一浸。跟住就煲啲水，唔使話煲到好滾㗎，暖暖地淥一淥就可以㗎啦。因為佢本身係捲埋一嚿㗎嘛，佢唔似粽葉，所以就唔使擔心佢會斷。唔使烚咁耐喎，如果唔係粟米啲香味就淡晒㗎啦。攞上嚟擎乾啲水，等佢凍翻啲就可以包㗎啦。我每次包粽都會洗乾淨呢啲繩，佢同啲粽烚好耐㗎嘛，所以一定要將佢洗一洗。首先就要隔晚浸定啲綠豆片同埋啲花生。想知道點樣將啲花生浸到大粒啲，就麻煩大家睇翻呢部影片。浸好咗就要擎乾晒啲水，綠豆片俾啲咁多鹽撈勻勻，乾蓮子雪藏過去就要浸一浸啦。咁而呢啲新鮮蓮子雪藏過去，記得唔使浸喎，洗乾淨佢咁就 OK 㗎啦。糯米同埋眉豆包之前浸佢2個鐘，咁我哋咧就用埋啲粟米粒落去包。而家咧就將佢攞出嚟。嗱，如果咁樣切都係好容易將啲粟米粒攞出嚟，但係粟米中間嗰粒籽係出唔到嚟㗎，嗰粒籽先至係最營養。慢慢咁擠入去，嗱，呢一排出咗嚟之後，其他就好容易出嚟㗎啦。嗱，如果係用切嘅，就唔見咗嗰粒籽㗎啦。除咗綠豆片，全部食材擎乾晒水之後，加晒落去啲糯米度撈勻勻。我特登揀起紅色呢啲粟米，亦都可以用紅豆、綠豆唔同嘅豆類，你中意食咩豆就包咩豆啦。糖同埋鹽撈勻勻，最後俾埋啲油落去，再撈勻勻。而家咧就可以好輕鬆咁嚟包啦。將呢啲五顏六色滗一半先，跟住就俾綠豆片，最後先至加埋呢啲五顏六色上去，握好佢。用1-2塊葉再包上去，跟住就綁實尾橛呢度先。最上高呢橛佢自己本身已經係包好咗啦嘛，所以又唔使擔心啲米會流出嚟啦。跟住咧就有個頭呢度就最好啦，將佢翹過嚟呢度，咁又唔使擔心條繩會甩出嚟。咁然之後咧就一路咁紮，咁就搞掂噶啦。收一收就成隻粽都靚晒啦。水滾擠落去，啲水一定要冚過去，中大火要烚幾耐呢？咁就要睇下嗰啲粟米葉多唔多啦。如果係少嘅話，就可以2個鐘。咁如果好似我咁樣咁多呢啲葉呢，坐底都要3個鐘。煲到一半唔夠水就要加熱水喎。煲好咗要小心將呢個碗攞上嚟。哇哦，真係好香啊！粟米啲香味都唔輸俾粽葉㗎，完全冇流餡啊！啲粽包起上嚟都好大隻㗎。廣東人食粽就好鍾意加少少糖落去，即係好似台灣啲潤餅包啲糖粉落去咁解。不過而家就好少加啲糖嚟食㗎啦，因為呢隻粽頭先都有俾啲味道，食落去都唔錯㗎，好綿，好好食。唔怪得知我媽咪以前特登包啲素粽俾佢啲 friend，後尾佢都鍾意埋。